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2026年啊，咁啊祝大家咧有一個 Happy New Year 嚇！咁啊今年咧有啲咩新嘅嘢咧可以試下做咧，就一於試下做啦，就唔係話等到咧年中啊嗰陣時先做啦。我意思咧唔係話一啲即係完全冇諗過會做嘅嘢喎，而係可能試一啲新嘅嘢，譬如話好似我咁啊，每日去行下咁樣，我以前係絕對唔會嘅，但係而家咧行下做下運動啊，呢個都係一個細細啲嘅改變嚟㗎。咁你整下咧就會變成一個習慣㗎啦噃，變成一個習慣咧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咁希望咧你今年咧可以達成到呢一個目標啦吓 OK， 咁啊新嘅一年新開始啦，白紙一張，我哋做一個清清地健康少少嘅食物開始先 OK。大白菜雞肉丸啊！Let's go！ 今次咧，我哋就會用呢一個免治雞肉嘅。咁你可能話吓，免治雞肉邊度買啊？香港嗱，而家咧好多日本嘅超市咧都會有噶啦。咁啊，其實亦都唔係話成日有，但係佢哋會有嘅。真係冇嘅話咧，喂，豬肉你都係咁剁啦，雞肉你都可以咁剁嘅。OK， 剁又得，你可以揾啲勁啲嘅攪拌機咧攪爛佢又得，總之咧我哋係要一個免治雞肉㗎嚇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就調味咯噃。好啦，調味咁啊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咧首先咧就落少少鹽啦，少少糖啦，新鮮嘅薑蓉啦、蒜蓉啦，都係新鮮啊。然後咧我哋撈佢先，跟住我哋就落啲麵包糠啦。咁呢個麵包糠咧係嗰啲日式嘅麵包糠，即係 panko 啦。嗱，你話呢一個麵包糠係咪一定要加咧？唔係，咁但係加咗又有啲咩好咧？嗰個雞肉丸咧會鬆化啲啦嚇，係好食啲嘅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加生粉水啊，咁啲生粉沉咗喺底，搞翻起佢先。好，跟住咧加葱花。好啦，撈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包保鮮紙啦，放喺雪櫃20分鐘。等緊呢個雞肉去醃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做一樣嘢嘅，就係咧煲定一撐水啦。呢一度咧就係我已經煲好咗嘅水啦。咁但係入邊有啲乜嘢咧？入邊咧就係有一啲日式高湯包。咁啊，成日好多人問我，喂，呢啲高湯包喺邊度買㗎？其實咧，亦都係啦，好多日本超市入邊咧係有得賣嘅，叫 Dashi Packs，DASHI。Dashi Packs 咁啊有好多唔同嘅牌子㗎嚇咁樣，我諗最出名嘅香港茅乃社啦，又或者係唔知仲有冇得賣啦 Akomea 啦嚇咁樣，咁呢啲咧都係一啲較為靚啲嘅日本嘅 Dashi Packs 喺香港有得賣，咁但係如果你揾唔到話唔緊要嘅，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。但係你成日都問喺邊度買咧，就係因為你可能冇去過啲日式超市嘅日本啲超市咧，咁嗰度就有得賣嘅 ，OK？但係呢一個食譜咧，唔係一定要呢一個 Dashi Pack 嘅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加個 Dashi Pack 好味啲，因為咧我會將呢個湯咧變成一個麵豉湯嘅。咁所以咧有呢一個日式高湯包喺度做嘅麵豉湯咧就係好味啲啦。冇嘅話，你可以咧就咁用水都 OK 嘅。煲滾咗呢個先。當你嘅雞肉咧就嚟醃好嘅時候，咁呢一個高湯咧亦都煲滾咗啦。好，咁我哋跟住咧就會落一啲大白菜咯喎。咁啊，點解我冇影到我自己切咧？就因為咧今晚咧其實我係食呢個大白菜嘅，但係咧我話晨早一夜切咗佢咯，我就唔記得咗咧我要拍嘅。咁於是乎咧我就已經切咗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，大白菜你知唔知係咩啊？我剪片嗰個知唔知係咩啊？ Editor， 你 show 俾人睇成個大白菜係乜嘢？有啦嘛 ，good 。OK， 嗱，我哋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放我哋啲菜落去啦，小心啲啦。好啦，放咗啲菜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將個湯咧較用細火去熱住佢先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開始整呢一個雞丸啦。整呢個雞丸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咧嗱，即係學人哋整魚蛋咁樣一細細粒又得 ，OK？ 咁你咧唔想煩嘅話咧，你可以用羹筆又得 ，OK？ 嗱，呢啲太細粒啦，但係都 OK 嘅 ，alright？ 就係咁樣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係咁放落去，啊，用個羹筆落去又得 ，OK？唔使太靚嘅。咁點解我哋要細火咧？就因為
我哋唔想嗰個大火滾起佢，因為滾起佢咧，可能嗰啲雞肉咧未定型咧就散啊。OK， 呢一個食譜咧，我諗大概2個人。咁你如果有第二啲餸嘅話咧，甚至乎3個人咧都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又覺得咧，呢一個食譜咧，其實就咁食都 perfect 噶啦。如果你話中意加翻多少少嘢落去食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可以加呢個蒟蒻麵啦，咁啊好健康嘅。OK， 咁啊甚至乎你話我唔中意，我中意加啲麵啊咁樣 OK 冇問題嘅，你咪加自己中意嘅麵咯。不過咧蒟蒻麵我覺得如果要健康啲咧，都係首選又有麵嘅 feel 咁樣咯。O 唔 OK 啊？記得啊，依個唔 OK 啦，因為我咧掛住傾偈，剩翻咁多呢嚿咁嘅肉丁。照放落去啦，冇嘥嘢啊！好啦，嗱咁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其實攞水冇耐之後咧，佢都會開始定型噶啦。咁啊定咗型之後咧，咁基本上咧，你個火咧就可以大翻少少啦，去到中火度啦。咁我哋咧要滾翻成件事嘅 ，OK？ 好啦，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俾佢滾多1分鐘到啦嚇，咁啊滾多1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再較翻細火，就落麵豉噶咯噃。好啦，咁啊1分鐘過後啦嚇，咁我哋會見到咧嗰啲肉丸咧，其實咧都已經係浮晒上面噶啦。OK， 咁跟住咧我哋就要較最細嗰個火咯噃。咁啊而家咧我就要落麵豉啦。咁啊落麵豉咧，我哋需要啲乜嘢咧？需要有一個啲咁樣嘅筲箕仔嘅。咁啊點解咧？你會唔會以為落麵豉當係成嚿麵豉畢落去劈咁樣咧？絕對唔係㗎。係咪水滾嗰時一劈落去撈勻佢？係咪咁咧？亦都不是。我哋要咧喺一個大概65度到嘅水溫咧，去用個筲箕慢慢整嗰啲麵豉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麵豉咧太過熱嘅話咧，係有機會酸嘅。OK， 不過咧機會都微㗎啦，已經。如果你跟足呢個方法做咧，係 OK 嘅。Alright， 咁如果你仲想好啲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直情可以熄埋火都得。OK， 我哋而家熄咗火，我哋試一次啊！呢個咧就係我揾到嘅麵豉啦，白麵豉啦，我自己中意嘅。咁我哋咧就放喺嗰個筲箕度啦，然後浸咗落個湯度，慢慢咧用個羹撈勻佢，等到嗰啲麵豉咧喺個筲箕度滲出去。撈完晒之後咧，你咧係應該見到呢啲咁樣嘅渣喺度噶。OK， 呢啲渣咧就係唔要嘅。咁我哋咧將啲渣抌咗佢啦，跟住再嚟又咁樣撈啦，如此類推，撈晒嗰啲咁嘅白麵豉落個湯度，咁啊跟住咧食得噶啦，食得啦，哇正喎！肉丸，跟住夾少少菜，啲唔湯，哇正！呷啖湯先，啱啱好啊！正，肉丸鬆化，啲菜仲有咬口，唔係太腍 ，OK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中意腍啲嘅，煮耐啲咯。不過我又覺得唔係太好啦。正，舒服，好味，有肉有菜，跟住咧。就有啲咁多澱粉質，就係嗰個麵包糠啦。係咪好飽滿嘅一餐咧？我都覺得係嘅。加埋個蒟蒻麵咧，你簡直係正啊，好好味啊！多謝你啊，太太。我都多謝自己，真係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繼續入多啦。